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我呢一集嘅 Moverney 去咗邊。呢一集呢，我就喺屋企多倫多。咁啊，你睇到呢，雖然係即係開始入秋，但係呢都仲係好和暖。咁我今日呢，就特別鳴謝康達加拿大俾我呢一部全新2025年康達雅閣 Hybrid。咁而家呢，康達已經製造咗好多唔同嘅品種呢，喺佢個 lineup 係 Hybrid 嘅。咁我就 carry 呢個 theme 呢，喺呢幾個禮拜呢，就 back to back 咧試去唔同嘅 Hybrid。咁呢一部雅閣 Hybrid 咧就可以話俾你聽，佢個底盤係有2個 litre 4氣缸引擎，再加呢一個兩個 electric motor 咧就可以有204匹馬力，再加247嘅扭力嘅。咁呢個就係個內籠啦。咁你睇到呢個 honeycomb 呢個冷暖氣口咧，就係喺 Civic 嗰度第一次開始有，而家佢已經喺呢度都有啦，雅閣。呢個 screen 啦，好大嘅，有 navigation， 有 Google Maps， 有 music， 有全部嘅 setting 都喺嗰度嘅。咁你睇到呢個 dashboard 有咩唔同咧？就係咧右邊有個 gas 嗰個 engine， 你仲有幾多油啦？咁呢個 EV 有幾多 level 啦？咁呢度有seat memory 啦，有 mirrors， 有 locks， 有 windows。咁呢度有 outlet 啦，俾你 charge 你個 phone 啦，同埋有 wireless phone charging 喺呢度嘅。咁呢度兩個 cup holder， 呢個係 automatic， 咁有唔同嘅 drive mode 啦，同埋呢度有個 console 嘅，咁有 glove box 喺呢度。咁我呢家個型號咧係 Touring， 係最高級版，所以佢係有 sunroof 嘅。咁呢個凳咧亦都係有得調校自動，即係 automatic 調校。咁呢部車後邊咧係坐到3個人好舒服。咁佢有 speaker 啦、Bose system 啦、heated seats、power window。咁中間有 armrest 啦，如果你要坐嘅，咁你咪擺翻呢個咯，咁你就可以擺到3個人啦。咁呢度有 power outlet 後邊啦，同埋咧有兩個冷氣口嘅。咁你睇到呢度咧就有個 sunroof 喺度啦。咁呢度就尾啦。咁我開個車尾箱俾你睇嘅。咁可以講佢個車尾箱其實都好大嘅。咁仲可以 fold down 60/40 split 啦，真係好大。咁呢一個款呢，就見仁見智，你中唔中意啦？我就覺得佢有少少比較怪一啲，但係呢，康達知道佢哋雅閣嘅大眾嘅要求就係比較平實，唔會浮誇。咁我諗佢呢個 design 就係比較 timeless 嘅。咁但係後邊呢，有少少好似一個 hatchback， 但係其實係一個 sedan。咁佢個外後邊呢，有少少俾我 remind 呢，就好似 Audi A7 啦。咁呢個19寸米芝蓮係米芝蓮嘅胎啦，同埋個款咧有 chrome 有black 去混合咧，俾我感覺好似個米芝蓮 logo 咁樣嘅。你有冇同感啊？咁呢架車個色咧就係藍色。咁比呢架雅閣係一個好平實穩重，同埋呢一個顏色咧係 timeless 㗎，你唔會覺得佢outdate 嘅，即係佢唔會 stand out，但係亦都唔會話係 outdate 咯。咁前面呢個 style 咧就有啲似 Acura 個 grill 啦。佢個燈非常之平扁，咁就成架車都好有都好大㗎，好長下嘅。咁我自己覺得咧，而家 Civic 已經長大到咧，其實都好大嘅，好舒服㗎啦。咁但係如果你係真係話，嘿，我想要多少少馬力，我想要多啲少少扭力，同埋我要多啲room 嘅，即係個車面要大啲，啲人坐得舒服啲嘅。咁呢個雅閣亦都仲係一個明智嘅選擇。如果你中意收睇我呢一個 Moverney channel 咧，麻煩你俾個 like、subscribe 或者 comment， 因為有你嘅支持，我先可以繼續去試唔同嘅車同唔同嘅品牌，去攞唔同嘅車去試嘅。非常之特別鳴謝康達加拿大俾我可以提供我呢部 hybrid 啦。我而家發覺而家今時今日有好多人一係已經 EV 就已經要買已經買咗，有好多人呢就係繼續選擇 gas engine。Hybrid 咧，我就覺得係一個非常之 good 嘅 balance， 因為你唔使成日驚話自己叉唔叉到電，你亦都需要嘅時候可以入到 gas。但係好多時喺低里數嘅時候咧，其實佢用個 electric motor 去 produce 嗰啲 power 咧，咁變咗其實你係慳油嘅。所以 hybrid 係一個將來未來會更加多選擇，更加多 option。而康達呢個 hybrid 咧係一個 very good option 嚟嘅。咁如果你係真係 looking for
full size sedan 呢一個雅閣 hybrid 係一個你可以去選擇或者係 consider 嘅。